係有啲咩呢？嗰啲我攞睇咪係咩？嗰個紅紅一隻。仲有咩啊？玩一個唔俾佢。仲有啲咩？有啲紅紅。你普通？對。普通係咪醫生啊？唔係。普通唔係醫生咩？黃嘅係唔使醫生，他看。明明人哋圖圖做嘅醫生，個珊珊就係醫生啫嘛。話人哋唔係醫生啊！人哋做咧，圖圖做嘅白色嘅醫生珊珊啊係醫生。你個紅紅咯，我哋幫紅紅拔牙咯。因為係醫生，他話你醫生，他個那個玩嘢，那個紅玩嘢，那個紅玩嘢。呢個紅玩嘢？個紅點玩嘢啊？紅個嘢，紅個嘢。紅嗰度就有個紅一隻就呢個紅，一朵紅一個紅一個一個橫嘅。和星兒27個月，自己睇書，不過呢，佢唔係好勤力，佢唔中意寫字，中意問嘢，好好記性，不過呢，就冇耐性，好聰明，識得晾衫，識得嗲嗲，識得駁嘴，識得打人。媽咪，講下黃星兒而家28個月，仲有咩特別嘢？27係28。6、7、8、27。啊，仲有咩特別嘢？特別嘢啊？啊，識得晾衫啦，頭先講咗，識得睇書啦，識得睇電視啦，識得發脾氣啦，識得踩單車啦，識得游水啦。佢落到去下面，人哋都話佢好似男仔咁樣嘅。哦。中意玩男仔嘅車啊，總之人哋話咩佢就話咩。哦。理得你係男仔玩係女仔玩。啊，係喎，佢最中意釣魚。今日呢，啱啱買咗釣魚玩具俾佢玩。黃星兒望喺呢邊，好唔好玩啊？釣魚玩具。嗯？say 個 hello。你講咗先，媽媽買呢個魚魚釣好唔好玩？好玩。望住爸爸嗰度講。話俾爸爸聽好唔好玩？話俾爸爸聽。而家訪問緊你啦，大屁股。喂，大佬啤。大佬啤啊！你俾個攞啤人哋影嘅？哦，影下你個屁股先。啊！呢隻前雞腿喎，幾大個屁股？快啲過嚟，講聲再見，再見點樣㗎？快啲，講下拜拜。喂。拜拜啲粵語講咗先。喂。佢最怕爸爸攞藤條㗎。仲有咧？未。再見，拜拜。仲要走？走。一齊講，重新講。睇睇，拜拜，再見。望住爸爸嗰度講。走，拜拜。再見咧。再見。好啦，留住咁多先啦。最中意佢講再見啦，佢再見，仲要講老婆咧？老婆行翻過嚟啦。老婆你做咩啊？望住媽媽講先，等等啦。點樣食㗎？我忍唔住點樣㗎？忍唔住點樣㗎？快啲講。啊！我忍唔住點樣㗎？我忍唔住啊！快啲啊！我忍唔住啦！哎呀，我忍唔住啦！喂，過嚟啊！啊！臭飛飛越叫越走。依家飛飛啊，真係臭咗。你嗌佢做咩？佢越唔做。你嗌佢越跑得快。好啦，錄住咁多先啦。